今日呢台豐田嘅車主咧，佢話佢原車喇叭音質又差啦，而且咧海綿啊、紙糊呢只，咁而家咧佢就選擇咗我哋呢個 JBL 嘅音響套裝，前門係2分頻，後門係我哋嘅同軸喇叭，仲加咗一個4路嘅 DSP 功能。咁選擇咗我哋呢套咁靚嘅喇叭啦，肯定係少唔到我哋嘅4門隔音啦。而家帶大家去睇一下。係膠板。而家我哋嘅車就已經安裝完成啦，帶大家上車睇睇效果。的年紀就有男人該有的灑脫，走過了太多坎坷，就不該自甘墮落。如果嚟得上適合呢套套裝，可以嚟音樂揾我，我係劉朗。